喂，花王，今日做咩咁好？即刻嚟試我哋最新嘅智能香薰機啊！我琴日睇到社長出咗 po 之後，我今日第一時間過嚟試下新嘢啦，梗係。咁之前你用開呢啲有啲咩唔好處呢？呢啲成日要叉電啦，同埋佢定時定候佢噴出嚟咯，即係變咗唔勻循咯，同埋即係佢唔係過風口都出咯，所以就唔係咁均勻咯。哦，OK，哦，係咯，都係個界面咯。係啦。哦，OK，好。味嗰方面 OK 啊，啲濃度啊嗰樣嘢。濃度一開感覺咧就好似去咗即係上咗 AMG 嘅 Benz 咁樣咯，即係一開就置身好似海洋咁樣。我因為用呢隻海洋味啊嘛，一上車就覺有呢個嗰陣味好似係揸架 Benz 噶嘛。係啦。屌真係。啊！好多謝支持啊！你本身擺邊度呢個嘢？哦，我而家先留意到喎。而家我擺呢個位咧，你想擺邊度呢個嘢？嗰個士啤水箱咧好有造型喎，搞到。